有一日，小甜超人坐住佢嘅靚靚飛船小甜號暢遊太空，跟住佢俾外星人捉咗。完。喂喂喂，咪走住，睇我畫埋幅畫先好走啊！我而家畫緊嘅就係頭先坐喺小甜號飛船嗰個小甜超人，係咪畫得好快手呢？因為我搞快鏡啊嘛。游完之後呢，覺得頭先嗰隻色呢太淡啦，唔係咁好睇，所以呢，我決定加得鮮豔少少，咁樣望落呢應該幅畫會豐富啲。小甜號，相信大家睇到呢度呢，就知道我畫緊乜㗎啦。冇錯，就係呢騎劫小甜飛船嗰個外星人坐緊嘅 UFO 啊！為咗懶緊張啦，所以啱啱嗰句講到喘晒氣啊！其實咧，有睇我啲片嘅人或者識得我嘅人咧，都知道啦。平時講嘢咧冇口齒伶俐啦，又講嘢又慢啦，又節奏又唔好啦，所以咧今次咧能夠講得咁快咧，真係用咗好多功夫㗎。希望大家咧未睇晒條片都俾個 like 啊，唔該。呢幅咧叫瞬間看地球。咁呢一幅就係瞬間看月球啦。如此類推，咁呢幅係瞬間看木球呢？梗係唔係啦，呢個係木星啊。
如果有睇頭分鐘嘅朋友呢，咁大家估下呢個飛船原本係咩嚟嘅呢？唔係賣廣告啊，呢個我真係覺得佢好似飛船嘅產品，我先至攞嚟咁樣玩咋。其實呢，佢係一個吸塵機嚟㗎。啊，應該正確啲係吸塵滿機啊。咁啱呢，裝塵蟎嗰個殼呢，就同我嗰個杯墊呢係差唔多大細，所以呢，我就將個公仔畫落個杯墊度，好似一個駕駛艙咁樣坐咗入去啦。等我貼翻個自家品牌小甜號個 logo 喺度先。如果唔中意我哋條片，都可以考慮俾個 like， 同subscribe我哋個 channel， 記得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叮當，多謝大家支持。喂，又想走？未完㗎。其實睇開我啲片或者識我嘅人咧，都知道我平時講嘢咧又慢吞吞又口齒唔伶俐嘅，所以咧今次能夠講得咁快咧，希望大家未睇咧都俾個 like 我啊，唔該。一路食嘢，一路配音，你話我幾勤力？多謝大家收睇。